喺香港，你就算唔識跳芭蕾舞，都一定聽過黃仁曼芭蕾舞學校。佢唔只係一個跳舞嘅地方，更加係好多人夢想嘅起點，陪咗我哋幾代人成長。今日我哋邀請咗幾位舊生同我哋傾下偈。呢段唔單止係舞蹈嘅歷史，更加係屬於香港人嘅集體回憶。一齊過嚟啊！今日好開心啊！請到幾位舊生同我哋分享當年點樣上堂，同埋好多咧內心深處嘅秘密。好，我哋今日有3位嘅嘉賓，請介紹下先。Hello， 我係 Tammy， 我係60年代嘅學生。我係 Helen， 我都係60年代嘅學生。Hello， 我係 Tony， 我係70年代嘅學生。當年點樣接觸到黃仁曼老師呢個名字呢？我就自己膽粗粗走上去問黃老師，你可唔可以教我跳芭蕾舞啊？咁佢見到我一個咁 mature 嘅 student 就話：點解你要跳芭蕾舞啊？你係咪想做小天鵝啊？我話唔係一定要小天鵝嘅，有冇河馬？河馬我都做。從此之後我一路學。我係跳中國舞出身嘅，嗰陣時係校際舞蹈節就參加舞蹈比賽，咁就跳得幾好。但係可惜做咗中3、中4嗰陣時候咧，就因為要會考，咁就要停，學校要停。咁但係自己又好中意跳舞，就揾咗去阿黃校長嗰間學校。咁當陣時我都係自己敲門嘅，我就喺門口就睇，佢俾我睇，睇完之後佢就問你想唔想學啊？咁講，我話我好想啊咁我可唔可以試啊？咁試完之後佢又再問我點啊，中唔中意啊？咁我話好中意啊咁話，但係我話可唔可以再試？咁啊試完第2次之後，佢又再問我，咁我就終於醜婦見家用，我同佢講我其實冇錢交學費。好彩嗰一日啱啱黃校長係喺 office 入邊嚟嘅，咁佢就話你喺度跳住先啦，咁樣樣。咁跟住我就跳咗3個月，我未見過校長嘅。咁然後3個月之後，突然間有一日佢又叫翻我入訪問，咁我好驚嗰陣時，我好驚，我驚佢唔俾我跳。咁後來佢好彩同我講，佢話老師講話你好勤力，好願意學，我可以試下用助學金嘅形式俾你繼續學咯咁樣。咁於是我就留低咗學，就一路跳到1976年。咁我要做一個決定啦，嗰陣時真係要，即係究竟我係喺舞蹈度發展啦，定係喺其他發展咧？咁媽咪咧就好反對嘅，咁佢要我選擇咯，即係一係就去外國讀書，一係就留低你自己搞掂咁樣樣。當陣時未有職業舞蹈團嘅，咁變咗即係跳完出嚟冇乜機會發展，咁都係決定去外國留學咯。一路到畢咗業翻嚟之後，一路做工結婚生仔，咁到退休再跳咯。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更加深入嘅故事啊？即係每一件事嘅細節，佢都係執得好準確嘅，同埋好嚴格嘅。佢去 honeymoon， 我諗1個月都有，但係嗰段時間，我覺得好似冇咗媽媽，即係有種失落感。我翻去媽咪問你點樣試過，我話 Miss Wong 唔喺度教我哋，我唔知點算。佢唔會話講嘢好多，但係佢講嘢就係好入肉嘅。一日為師，永遠都係師，冇辦法改變我哋對佢嘅尊重。我覺得佢有一樣嘢好特性咧，就係佢係真係有教無類嘅。我冇錢，佢都會係俾我跳。佢對俊明都係咁樣樣，即係都係真係好支持佢喺 financially 各方面去支持佢。即係佢覺得你呢個人你係好肯學、好想學，佢就一定俾機會你嘅。表演咧喺我哋嗰個年代咧，真係好罕有、好矜貴嘅。我哋嗰陣時，我記得就係做 Giselle 嘅 Act One，就係請咗一位澳洲嘅高級嘅 prima ballerina 嚟即係 train 嘅。有鄭佩佩有個節目啦，即係中國功夫又夾埋舞蹈咁啦。香港嘅芭蕾舞能夠注入中國嘅元素，令到香港出嘅芭蕾舞員有一啲自己可以獨當一面嘅一啲嘅演出，所以佢當時佢搞咗先天培就係牛郎織女，佢搞咗㗎，有演出嘅咁，然後跟住再接住落嚟，我哋又接咗《孟姜女》，就俾學生喺將來喺香港嘅舞蹈界嘅發展，或者香港舞蹈嘅發展嘅方向係有一個突破咯。黃仁曼老師咧係差唔多應該係香港第一間有Parent Teacher Association 家長會嘅
芭蕾舞學校，好前衞啊！係一個幾好嘅運作，一路到而家都仲運作緊，幾好。係啊係啊。其實有啲家長同佢個仔女一齊同台演出，係兩代人嘅。係啊，阿 Tony 又係好細個已經覺得自己好中意跳舞。嗱，因為譬如好似Tammy咁講啦，佢就睇咗電影，屋企有一個機會培養。咁你自己咧？我其實個動機好簡單，就係 I feel good when I dance，就係咁簡單嘅。由小學開始跳都係老師揀我跳舞嘅，咁跳咗之後又覺得又幾好玩喎。咁到中學又係老師揀跳舞，咁然後跟住出嚟自己又好想跳，咁咪繼續跳咯。口述歷史嘅部分已經咁精彩啦 ，Tammy 好好啊！將佢呢一個咧非常之厚嘅 encyclopedia 直頭，可以分享一下你當中嘅歷史片段嗎？呢個係我哋話咗第一次喺大會堂嘅表演《醜小鴨》，幾多年啊1964。哇！全部係手繪啊，係咪？係啊，手畫同埋手印嘅呢個 poster 係。啊，呢個係林燕妮佢都係黃校長嘅學生之一咯。係啊，咁後來佢即係有人訪問佢咧，咁聞説咧，佢就算即係將來成年啊出咗名之後咧，佢一接到黃校長嘅電話咧，佢就肅然起敬，要立正先聽呢個電話。即係我哋細個咧，有陣時上堂上到晏啊嘛，夜啦嘛，6、7點咁黃校長咧就好好人嘅，佢揸佢架紅色跑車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早啲翻到屋企咯。咦？俊明嗰陣時，我哋只知道其實我就咁喺後台度認識佢。我俊明，你個大師兄劉少銘叫你食多啲嘢，第日你要的起啲女仔佢笑。跟住一路佢叫我 Auntie Tammy， 咁我就有陣時開始有 email 啦。嗰陣時大家咁啊溝通時，一路同我 keep 住。只要我問佢一樣嘢咧，佢即刻答我。一個好乖嘅小朋友。喺呢啲我哋大個咗之後，有陣時就黃校長約我哋出嚟，有陣時我哋有約翻佢出嚟食飯咧，咁大家傾下偈咁樣咯。2010年50週年，學校50週年嗰陣時，佩佩啦，係啊，廖碧兒係咪？廖碧兒係啊，都係舊生。佢都舊生係關永河，好似陳奕迅個囡囡都係嘅。有陣時我見到啲報章有寫下一代。問下3位，你哋想同黃老師想講啲乜嘢 Miss Wong, you are forever. Miss Wong， 我哋永遠都多謝你，我哋喺你身上學到太多嘢啦。Miss Wong, we love you。黃仁萬芭蕾舞學校已經65年啦，由黃校長當年一句想俾香港小朋友有機會接觸芭蕾舞開始，咁多年嚟一班用心嘅老師同埋教職員一齊努力。好多人都喺度跳過舞、追過夢，學校亦都栽培咗唔少香港同埋世界各地嘅出色舞蹈家。我自己都喺度上過成人班㗎，滿足細個嗰陣嘅夢想。我相信嚟緊仲有更多更大嘅夢想會喺呢個舞台上面起飛。65週年，生日快樂！